大家好啊，我係 Andrew 啊。颱風天都冇發片啊。其實就唔係颱風好麻煩啦，因為今個風都幾溫柔嘅。問題咧就係咧，我又多咗個情敵啊，所以搞到我好唔開心。咁啊好啦，今日投入工作就發現有樣嘢咧就幾想分享下。咁啊，所以今日個 topic 咧就係講咧 AI 究竟幫唔幫到你咧？咁啊，現今嘅 AI 咧，主要都係攞嚟寫下文啊、畫下畫啊，或者做下啲動畫、P 下圖啊。咁啊，基本上我諗到咧 AI 可以做嘅嘢咧，都係喺度頂冧緊啲藝術人嘅飯碗啦。咁啊，但又唔可以咁諗嘅。如果一個藝術人佢係識得操控 AI，其實都幫到佢。咁啊，好似我上司咁啦，佢就用 AI 拍咗新動畫，咁都 OK 嘅，拍嘅效果唔錯嚇。咁啊，用 AI 可唔可以達到變現嘅效果咧？都係要視乎客戶啊。咁我上司都遇過有啲客戶係肯購買佢嘅 AI 作品嘅。咁啊，但係今日咧，我突然之間發現咧，我想做下啲片啦。但係我就發現 AI 咧有樣嘢真係幫唔到我。咁我而家開咗好多平台嘅，不過有啲嘢大家唔知我係乜水嘅，因為我都係隱形啊，淨係主要 YouTube 啊、Facebook、IG 咁大家知嘅，其他嗰啲咧，咁我唔係好想人哋知我係乜水。但係反正咧一發嘢咧就要發好多平台嘅，周不時一發咧發10幾20個平台。咁啊，我諗緊咧點解 AI 唔可以幫我發咧？雖然話咧 IG 嘅 post 可以直接轉去 Facebook 啊，或者又可以直接轉去 Threads 啊，咁但係咧啲格式又唔一樣喎。咁你 IG 轉咗去 Facebook 之後咧，啲格式又亂晒喎，啲圖片又斬晒喎，跟住咧啲 hashtag 又變晒喎。咁啊，好似對於我呢啲咁嘅完美主義者咧，就接受唔到嘅，所以我一般係每個地方分開 post。咁啊，點樣可以同時 post 咁多地方咧？譬如國內外嘅又唔一樣。咁如果小紅書或者咩嘅，又要再由頭 post 一次。咁啊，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好似微博啊、小紅書啊，嗰啲咧，佢哋打 hashtags 咧，全部都唔一樣嘅。有啲要2個 hashtags 包住嗰個字，有啲係1個 hashtag 就得嘅。咁變咗你每一個平台咧，都其實要特登度身訂做去 post 一個貼文。其實你哋未試過玩咁多啫，咁我都唔算好多。咁我上司係真係多到爆㗎，嗰啲平台幾乎你諗到嘅佢都有嘅。哇！佢真係話好難頂啊，咁樣 post 每一個都要度身訂做。佢話有個咩頭條啊，嗰個我未玩過啦。頭條嗰個咧打 hashtags 咧，仲要係 click 入去，唔知點樣再按幾個掣先可以出一個 hashtag 喎，我黐線。咁啊，後尾咧，咁我幫佢了解下啦，咁啊上 Google 一下，咁啊原來咧打 hashtags 咧就唔需要好多嘅，咁啊建議3至5個最有用。不過其實我上司同我都唔係話十分信呢個理論，因為你譬如打咗個 hashtags 咧，人哋 click 入去就可以揾到你嘅嘢噶嘛，係咪？咁你如果後期先至打返咁少嘅，以往都係打30個嘅，咁到後期人哋想 click 你個名嗰時就冇咗後期啲嘢喎，係咪？好似唔係幾好喎。咁啊 anyway 啦，起碼 AI 都幫唔到我哋做啲咁嘅 posting 啦。咁啊家庭主婦仲煩啊，即係 AI 你話揾個機械人翻嚟煮飯，你睇視頻啊，睇嗰啲 videos 都知道咩款㗎啦嚇，搞到咧成個廚房一鑊粥。咁啊 AI 開車你又夠唔夠膽啊嚇？啲 AI 車嗰啲咁嘅智能咩車嚇，咁周不時都撞車㗎。咁啊聽講美國嗰邊由於太多智能車咧，聽聞嚇都係好多交通意外都係發生喺呢啲咁嘅車上。咁我識得有個網站咧喺度發啲愛情小説嘅，咁但係佢就好長，咁我估都係 AI 寫㗎啦。咁我睇緊一篇咧就可能因為錯字太多啊，但係咩原因咁佢 delete 咗嚇，咁唔知咩事啦，咁可能真係錯字太多，咁如果佢真係 AI 寫嘅話都好難包㗎嚇，因為 AI 就唔係話一定好準確嘅，有時譬如喺嗰啲咁嘅 DeepSeek問佢一個問題，佢嘅長篇大論但係答唔到重點。咁我覺得 AI 可以幫到我就係做下啲片咁樣咯。咁但係你話變現咧，我就未試過變現嚇。咁我上司佢話佢都試過變現，但係就
都係好少啊，仲不如啲手工嘢。咁啊，大家覺得 AI 有冇幫到你呢？或者 AI 實在幫唔到你啲咩呢？大家都可以討論下呢個話題啊。咁啊，今日到呢度啦，今日都有啲長㗎啦。好啦，記得 share 我啦，subscribe我啦，like 同拜拜。